好啦，咁今日呢，因為我懶得洗頭嘅關係，所以我戴咗個假髮啦，咁就唔使理我。同埋我呢度生咗好大粒飛枝，所以一陣間講嘢可能會有少少黐脷根嘅，咁都唔使理啦。咁呢，今日主要係想講呢，平時可能你要買一啲有牌子嘅化妝品呢，可能每一樣產品平均嚟講都要100蚊㗎啦。咁譬如如果你要化晒成個妝嘅話，粉底啊、眉毛啊、眼線筆啊、眼影咁樣夾埋呢，可能你買晒所有嘢呢都差唔多要成千蚊㗎啦。咁今日就會講呢點樣用265蚊呢去買到晒我今日化呢個妝嘅所有化妝品嘅，咁啊可以俾一啲啱啱化妝或者學生唔想咁大負擔嘅呢，咁就可以參考下呢一條片啦。首先個打底方面呢，其實個打底我就冇預到落呢265蚊入邊嘅，因為通常可能你哋屋企人呢都可能會有用開一啲護膚品，咁你哋都可以攞嚟試下用嘅。咁如果你真係預算比較鬆動嘅話呢，我建議你哋都可以買爆水嘅。咁我諗而家都係講緊百頭已經可能買到㗎啦。佢可以用嚟打底之餘呢，你可以溝埋落你啲粉底度用，咁會貼服啲啦。咁呢個冇計落去個預算入邊，咁我就唔多講啦。今次呢個妝呢，我就係用咗呢個爆水去做打底嘅部分嘅。底妝方面呢，咁我就係又係用呢部機唔知睇唔睇到？呢個 Miss Hana 嘅底妝神器啦，咁其實我而家一直都係用緊佢嘅，因為佢就比較貼服同埋比較薄啦，同埋佢係可以推到水珠出嚟嘅，咁而且佢價錢係好平，係88蚊嘅啫。咁一般其實你買咗嘅話，其實你返學都用得着嘅，因為佢搽上去真係好自然咯，同埋係好有光澤感嘅。咁以呢個88蚊嘅價錢同埋佢有呢個效果嚟講呢，我覺得佢呢個係真係好抵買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到遮瑕部分啦。如果有睇開嘅人都知道我嘅黑眼圈係好嚴重嘅。我之前喺 Instagram 咧都有講過，我係有買過呢個 Revlon 嘅呢個遮瑕筆嘅，個蓋就整唔見咗啦。因為其實其他嗰啲液體嗰啲遮瑕液啊嗰啲呢，其實我個人唔係咁中意，因為大部分都遮唔到我個黑眼圈嘅。如果你嘅瑕疵比較少，譬如冇乜黑眼圈嘅人呢，可能會啱用嗰一隻。但係呢，以我個黑眼圈嚟講呢，我用呢一隻呢，其實因為佢比較膏狀，比較 creamy 啲呢。咁我用呢個你見到我都係遮得好好嘅個黑眼圈。咁同埋佢係85蚊呢，呢個我都係會推介大家買嘅。跟住到眉毛嘅部分啦，咁眉毛呢，因為出邊啲眉粉呢，其實個價錢都可能要幾十蚊啦。咁我之前12蚊店嗰條片呢，我都有講過呢一個12蚊店嘅眉筆嘅，又係甩頭甩骨啊啲蓋嗰啲，係啦。咁佢又係12蚊嘅，咁其實12蚊店啲嘢一直都係好抵買嘅，因為佢呢個價錢其實你見我畫出嚟嘅效果其實都好好嘅。就如果你啱啱開始化妝或者學生嚟講，其實唔需要話買到太貴嗰啲眉粉或者眉筆咯。其實呢支我都係好推薦大家買，因為真係呢個價錢係好平好平嘅。跟住呢，到眼影嘅部分啦，咁呢，你會見我個臥蠶位置呢，我又係用翻 Etude House 呢個 Bling Bling 嘅 Eye Stick 嘅。佢呢個我係好中意用咧，因為佢都係38蚊，係比較平啦。同埋佢搽上去呢個效果都係好好，好適合用於臥蠶嘅位啦，同埋佢係膏狀啦。咁你用眼影嘅時候呢，佢又係可以更加黏實你嘅眼影，個用途比較多嘅，可以愛嚟打亮埋鼻影啊、下巴位嘅位置嘅。但係呢個其實我都係冇計到個265蚊嘅預算入邊嘅，因為呢預算真係唔係太大嘅人嘅話呢，咁其實我係用咗呢一個又係12蚊店嘅眼影。咁呢就用咗呢一個白色呢去做呢個光影嘅部分，同埋畫呢個臥蠶位嘅。咁佢都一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但係個上色嘅效果就冇咁好咯。如果你係用咗頭先個 Etude House 個 Eye Stick 嘅話呢，咁呢你見到呢隻眼呢，佢就會即係上色嘅程度會比較好咯。但係如果萬一你真係唔夠預算嘅話呢，你可以淨係買呢一樣先嘅。咁都夠用㗎啦，因為佢有晒咁多隻色嘅，咁平時日常妝呢嚟講呢都係好夠用㗎啦。眼線嘅部分呢，咁我一定都係講翻我哋自己鋪頭呢一支眼線筆啦。
咁呢，佢又係好平啫，就係48蚊嘅。咁呢，你見我成次條片都係用呢一個，點解呢？因為其實我自己啲眼線筆呢，一係啲頭呢就太軟啦，咁我比較難控制啦；一係就畫唔到個內眼線位嘅，因為我唔中意用眼線筆畫內眼線，因為我成日會好驚呢，一掀埋眼會印到落下邊或者溶咗落下邊。但係呢個係一定唔會嘅，基本上我係一日個妝呢都 keep 到，唔會話溶咗個眼妝之類嘅問題嘅，同埋佢係好快乾啦。你見我係一畫咗上去內眼線，一掀埋眼呢，佢都唔會即刻印到落下邊。佢基本上一畫嗰下已經基本上係乾咗，同埋佢係絕對唔會變熊貓眼啦。如果你甩嘅時候呢，佢只會變一粒粒嘢可以甩落嚟嘅，就唔會話黐晒喺隻眼度變咗暈開晒，變咗熊貓眼咁樣咯。所以我係好中意用呢支眼線筆嘅，同埋都比較平啦。嘴唇嘅部分啦，嘴唇嘅部分呢，我今次呢就係用咗呢一個嘅唇水嘅，咁呢一個呢係試用嚟嘅，咁就係一間 IG shop 送俾我㗎啦，佢就係佢賣呢個係賣20蚊嘅，咁我都係計埋落去265蚊呢個預算入邊嘅，佢細細支，但係如果20蚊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好平，因為大家都知出邊啲唇水、胭脂水其實都個價都比較，可能幾十蚊至到百零蚊都有嘅，咁20蚊嚟講其實真係好抵好抵啦，同埋呢，佢又可以用埋嚟做胭脂嘅部分呢。咁我今日個妝呢都係用咗佢嚟做胭脂嘅部分嘅。注意嘅地方就係呢，你印咗落去要即刻印開去啦，如果唔係，譬如你個嘴有死皮嘅話呢，佢就會卡實咗喺死皮度，咁你個嘴唇就會一忽忽嘅。胭脂嘅話呢，又係要盡快印開去啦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會變咗一笪好似食咗色落去咁樣樣㗎啦。咁至於碎粉嘅部分呢，我就係其實我自己慣咗係唔用碎粉嘅，因為我想保持翻個妝嘅光澤感之餘呢，其實唔用碎粉就可以慳翻碎粉嗰一筆錢啦，所以我自己慣咗係唔中意用碎粉。好啦，今次嘅介紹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次呢條片啦，拜拜！救命！佢啱啱係咁喵，你哋聽唔聽到？喺一路講嘢一路咩咁嘈住我咯？你咁嘈嘅你？